嗱，呢度咧有一塊畫板啦。咁呢塊畫板咧，或者有時我哋一啲告示板咧要4粒螺絲㗎，一粒、兩粒、3粒、4粒先可以掛上嘅時候。咁但係咧，或者係啲窗簾好長嘅橫跨咗比較長嘅，原來有時咧我哋唔可以一隻螺絲咧一款螺絲就掛晒㗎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哋再睇翻呢埲牆，一路掃上去。好啦，牆頂上面有啲乜嘢咧？呢個咧就係一個石屎柱嚟嘅，呢條石屎柱咧一路伸延落嚟呢度，啱啱好橫跨咗呢度呢個窿。隔離咧就係石膏板，石膏板後邊咧係另外一間房間嚟嘅。咁而佢嘅厚度咧，有時有啲會突寸幾啦，有時有啲突3、4寸都有嘅嚇。甚至乎我哋有時有啲舊樓啦，嗱呢個就係新樓啦，後邊係磚沙，但係面頭係石膏，但係佢嘅深度咧唔深嘅喎，可能寸零咁。咁有個問題出現啦。嗱，問題出現喺邊度咧？如果我哋石膏板全部石膏板容易啦，咁我哋可能用呢隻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呢隻self dry 即係自己轉入去嘅石膏板專用嘅。入咗石膏板之後咧，起碼都掛到嘢啦。因為如果我哋就咁用螺絲咧，啲螺絲會鬆散噶嘛，因為石膏粉嚟噶嘛。但係問題就係話，如果隔離係石屎或者突然之間石膏板後邊有條鐵，咁我哋係咪因為咁樣又唔轉個窿咧？又唔係嘅。如果係石屎咧，我哋會用呢一種。轉穿咗之後，如果發覺後邊轉極都唔入嘅，當然啦，要試咗佢係咪水喉啊，或者係電線啦。如果係真係一啲磚，即係喺好似頭先咁樣嘅石屎咧，就用呢啲門框專用嘅long fixing，即係話係一啲比較深啲去到嗱，好似呢度咧就係嗰個寸領咁呢度咧就入咗石屎啦，就同呢個一樣啦。咁真真正正就會有個力度 hold 住你要掛嘅嘢嘅。嗱，就係呢個位置入咗石屎，呢度咧就係石膏板嚟嘅。咁但係嗰邊又唔得㗎喎，嗰邊用呢隻又唔掂㗎喎，因為嗰邊係空心㗎嘛。好啦，嗰邊我哋點做咧？嗱，嗰邊如果我哋掛一般唔係太重嘅嘢，會用呢啲啦，石膏板專用螺絲啦。如果係重少少嘅，我哋可以用呢啲，我哋中文叫飛機馬。咁你入咗之後咧，佢會喺後邊嘅，咁啊棘住。但係呢個力咧，肯定係好過呢個嘅嚇。甚至乎有一啲係再粗啲嘅都有嘅嚇，再長啲。咁呢個 toggle 就大家可以石膏板就用呢隻，或者我自己如果再掛電視機咧，我就會喺個石膏板嗰度明知後邊咧係空心咧，就會開個窿就攝木，攝啲6分大芯木落去嚇，唔係細芯木落去，跟住咧就收落啲木嗰度，咁樣就可以掛重嘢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要應付。如果石膏板我哋要用呢個，但係如果帶定2種螺絲。或者3種，第3種係咩咧？就係話，如果我試過一次轉窗簾咧，就係左邊咧就係石膏板，但係右邊咧我轉完之後咧，發覺轉唔入喎，原來佢後邊有條鐵，而呢條鐵咧我話一定要裝個窗簾，嗰兩個窗簾係冇得改位噶嘛。咁我哋應該點做咧？嗱，所以咧，如果大家係裝窗簾嘅時候咧，如果遇到啲窗邊係最多嘅，佢分分鐘有個鐵框咧喺後邊嘅，咁我哋就唔好話一下咧就裝呢隻先。嗱，因為裝呢隻先咧有通常我哋個程序會係點咧？就係轉一個比較粗啲嘅窿，轉咗少少之後咧，我先收呢個佢本身有一啲咧有嗰啲轉嘴嘅就比較粗啲嘅。咁如果我哋轉咗落之後咧，發覺佢後邊有球鐵喺度咧，咁呢個窿已經用唔到啦，因為呢個已經係入唔到，就會突咗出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第一次咧就揾呢啲轉鐵嘅轉嘴或者石屎都得，轉咗落去先。如果係石膏板咧，大家轉完之後咧，突然之間會沉咗落去噶嘛，咁即係話 OK，呢個係石膏板啦。咁但係如果轉咗大概12mm 半寸到，突然之間停咗度咧，咁呢度咧通常都係一啲鐵廊嚟嘅。咁轉咗呢兩個，我哋試咗兩個窿，細窿 OK 啦，肯定係呢邊係鐵嘅。咁我哋會點樣啦？一路用力轉完之後咧，我哋收翻普通螺絲咧，咁基本上都可以裝到嘅。但係如果我哋一轉落呢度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沉咗落咧，即係話呢度係後邊空心咧，我哋嗰陣時先至用一隻粗少少嘅轉嘴，再收呢隻落去，咁咧就萬無一失啦。因為我初經驗唔夠嘅時候咧，我就以為佢真係全部石膏板，咁我就呢度又轉咗個窿，嗰度又轉個窿，咦轉下突然之間轉到呢度轉唔入，咁就麻煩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因為個窿已經大咗啊嘛，如果我勉強喺度轉一個窿，除非你塞翻個窿啫，你唔塞翻個窿用呢個咧，就算你上咗螺絲落咧，個窿都係會啷下。所以我哋初嘅時候咧，揾一隻幼嘅轉鐵嘅嘴。轉通咗半寸，如果發覺後邊係硬嘅，咁我哋一路轉落去啦。一係就木，一係就鐵，肯定後邊冇電線啊，冇水喉啦。因為就係水喉電線唔會半寸俾你掂到嘅，通常係會再入啲嘅。好啦，咁大家留意下一樣嘢就係我哋安裝一樣嘢嘅時候咧，
唔好諗住以為淨係石膏板就一定用石膏板螺絲嚇，因為分分鐘咧佢係可以係同一樣嘢可以用2種或者3種唔同嘅螺絲嘅。